好彩我有加呢個錢啦，因為我個仔咧呢份報告咧其實係出現咗異常有問題嘅。咁我好記得嗰日朝頭早啦，個兒科醫生巡房嗰陣時咧，就喺我床邊度就問我：洪小姐，你個仔嗰份代謝病篩查報告出咗啦，咁你有冇聽過？咁你個仔咧就有嘅，咁我嗰刻咧就成個腦一片空白。今次咧就揀咗咧去私家醫院度開刀生小朋友嘅，咁我諗大家都會好好奇到底使幾多錢，咁個帳單已經喺我手上面。朝頭早咧就會一次過送晒你成日同埋第二日嘅早餐過嚟嘅。咁你食飯嗰陣時想食咧，就可以即刻叮嚟食，10分鐘之內咧就可以整到2肉1菜1湯出嚟食飯㗎。Hello， 大家好，我係車你玩嘅 Myra， 好耐冇見大家，好耐冇講呢個開場白啦，因為我早2個月咧就去咗醫院嗰度生 BB， 真係好耐冇拍片啦。咁所以呢條片咧就一口氣咧同大家 update 一下我之前懷孕啦、去醫院生仔啦，同埋坐月咧。呢2個幾3個月以嚟嘅經過嘅，咁我今次咧就揀咗咧去私家醫院度開刀生小朋友嘅，咁我諗大家都會好好奇到底使幾多錢，咁個帳單已經喺我手上面，轉頭都會同大家公佈一下。支持婦女再就業，記住訂住我哋。咁懷孕嗰陣時最主要咧就係有3樣嘢要做啦，第一樣咧就係定期要去產檢，咁我成個懷孕時期咧就係睇咗12次產檢嘅，咁每一次咧就係大概1100蚊左右。咁所以產檢嘅費用咧就係13200蚊。咁除咗 regular 嘅產檢之外咧，仲有2個檢查咧係醫生都好建議一定要做嘅。第一個咧就係 T21，咁就懷孕10週嗰陣時做嘅。做呢個報告嗰陣時咧已經可以知道埋 BB 嘅性別噶啦。咁嗰陣時 T21個報告出咗嚟之後咧，我個 BB 嘅性別就係仔。咁生到出嚟咧都冇翻盤嘅，都真係仔嚟嘅。咁照結構咧就係睇下 BB 啲手腳啊、心瓣啊正唔正常咁樣。咁呢2個報告加埋呢個使費都唔平，大概係差唔多1萬蚊左右。我記得 T21我係做咗5、6千嘅，咁另外照結構就係4000蚊度，咁呢度加埋就差唔多1萬啦。咁第2樣要做嘅咧就係開始準備你坐月期間要用嘅嘢啦，譬如陪月姨姨啦或者工人姐姐啦。只要訂月子餐嘅話咧就要試餐啦，同埋 BB 啱啱出世初出生頭嗰1個月要用嘅嘢用品啊等等，全部都要喺懷孕期間嗰陣時咧準備好噶啦。咁月子餐咧我就自己試食咗3間嘅，咁就可以慢慢同大家分享到底我係點樣揀呢一個我覺得命中注定好好食嘅月子餐。咁一開始月子餐咧我就試咗第1間咧係最多人知嘅一間啦，因為佢每一次 BB 剪咧佢個 proof 都好大嘅，同埋佢個價錢咧相對咧都係平少少嘅。咁但係我試餐之後就發覺咧，佢個味道咧好似麻麻地，唔係太啱我食。咁同埋媽媽 group 入邊都有啲人分享咧，就話呢一間啲肉咧真係雪藏肉偏鹹，咁就有時候佢哋會形容佢做僵屍肉。咁之後我就再試咗第2同第3間啦。咁第2間嗰個味道其實都唔錯嘅，咁價錢就比起第1間咧就開始貴少少啦。咁但係我再試咗第3間之後咧，佢嗰個選擇嘅款式咧就又多過第2間喎，咁味道又好食，價錢咧又同第2間其實差唔多。咁最後咧我就揀咗第3間嘅呢個月子餐，就係超家月子餐。咁之後就同佢哋訂餐啦，再順便訂埋一啲入院會用嘅嘢，譬如一啲洗手壺啊、一啲薑泡沖涼等等。咁我訂餐嗰時咧，佢哋就話俾我聽，原來有孕婦按摩呢樣嘢。當時我聽啲人講話，你大肚嘅話去按摩咧，嗰啲治療師咧會好似推油咁樣咧，輕輕摸下你摸下你嘅。咁但係去到我懷孕後期，去到35、6週嗰時，條腰真係好痛嗰陣時咧，我預約咗超家嘅上門孕婦按摩，哇，真係超正，完全係舒緩咗我嗰陣時條腰嘅不適。就去到我臨生之前嗰幾日咧，我都想問佢哋可唔可以上門再幫我按。咁孕婦按摩呢樣嘢真係我睇少咗嘅。咁我自己嘅安排就係第1個月請陪月，第2個月咧就係食月子餐㗎啦。咁處理好晒呢啲嘢之後咧，懷孕時期第3樣嘢最緊要做嘅係咩咧？就係心情愉快，例如去影印照、去旅行同埋喺屋企唞下。而家咧就準備揸車咧去法國醫院度拎我個仔嘅呢個新生兒代謝病篩查報告，個名好長啊！咁就喺架車度再同大家講我喺法國醫院生仔嘅過程啦。報告咧就要出咗世之後咧，即刻喺腳板底嗰度抽血做嘅。咁以我所知呢個報告咧喺公立醫院咧就係免費唔使錢嘅，咁去私家醫院咧就要加錢先至有得做。咁就好彩我有加呢個錢啦，因為我個仔咧呢份報告咧其實係出現咗異常
有問題嘅。咁我好記得嗰日朝頭早啦，個兒科醫生巡房嗰陣時咧，就喺我床邊度就問我：洪小姐，你個仔嗰份代謝病篩查報告出咗啦，咁你有冇聽過蠶豆症？咁你個仔咧就有嘅。咁我嗰刻咧就成個腦一片空白啦，跟住之後佢就俾咗啲小冊子我啦，係衛生署出嘅，就話有蠶豆症嘅小朋友要點樣照顧啦，要避免啲咩啦，即係萬一唔小心接觸到啲令佢會有反應嘅嘢之後咧，佢會有啲咩特徵啦，可能會係有溶血症，屙啲尿咧可能會係好似可樂咁嘅顏色啡色尿嘅，咁就要即刻送院啊，點就有好多詳細嘅資料喺嗰度入邊嘅。點解揀法國醫院？仲有個原因係因為法國醫院附近咧好多咪標位，咁諗住啲 friend 啊或者啲屋企人嚟探我嗰陣時咧，就方便啲架車擺耐少少咧，都唔會太貴。咁我早一晚咧就去法國醫院嗰度 stand by 啦，因為我 book 咗第二日朝頭早開刀。咁其實嗰一晚咧係瞓唔着，我記得我去到凌晨咧3、4點咧我都瞓唔着。跟住我記得嗰一晚咧係有呢個韋斯咸對曼聯凌晨4點。咁嗰陣時咧我瞓唔着咧，其實就起身咧喺度睇波嘅。咁後來就瞓到第二日啦，咁一起身就驗下啲血壓啊、換衫啊，咁好快咧就會有姑娘咧推你入去咧手術室噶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成個生仔過程入邊咧，最驚係邊個 moment 咧？其實就係瞓喺嗰張牀度準備推入去手術室嗰下，因為嗰陣時咧你係好清醒噶啦，咁啊望住個天花板，但係你啲手腳就俾嗰張被包住咗，咁就瞓喺嗰張牀度準備推入去，咁就望住個天花板，又聽住嗰啲病床嗰啲碌嗰啲咕隆咕隆咕隆嗰啲聲咧，咁嗰陣時咧我嘅恐懼咧其實就放到去最大噶啦嗰個 moment。咁我老公咧係可以陪你入產房嘅，咁法國醫院就唔俾我哋拎電話入去嘅，驚有細菌，咁所以我老公就要去另一個地方擺低佢啲財物啦，同埋換個手術袍消毒，咁之後先至入嚟陪我嘅。咁喺佢換衫呢段期間咧，我做啲咩咧？咁我首先就係推咗入去嗰個手術室嗰個位度，都要等一陣嘅。咁等一陣嗰陣時咧，又係我最驚嘅 moment，因為入到去嗰個位咧就聞到好多漂白水味啦，同埋聽到好多嗰啲隔離床嗰啲儀器嗰啲聲咧，嗰啲心跳聲嘟嘟嘟咁樣，跟住有啲機器嘅聲，同埋嗰度好安靜嘅。咁啊呢個咧又將我個恐懼咧撥到去最大。咁之後就夠鐘就到我啦，佢就推我入手術室啦。入手術室之後咧，因為我要打半身麻醉，咁咧麻醉師就入嚟啦，就同我打個招呼，咁就同我講話啊，而家我哋種豆先，種完豆咧，我哋就會喺背脊度落針噶啦。咁佢就同我講話種豆呢個下咧係最痛嘅。咁我本身咧其實就唔係好信嘅，因為嗰陣時咧我聽人講咧如果順產係10級痛嘅話咧，無痛咧嗰啲針咧大概係1級痛。咁我心諗1級痛都應該幾痛嘅喎。咁嗰陣時就同我講話最痛嗰刻係種豆嗰時，其實我就唔係好信佢，有諗住可能佢諗住氹下我，等我唔好咁驚啦咁樣。咁之後咧種豆啦，咁種豆都係有啲痛嘅。種完豆之後咧，佢就叫我打側個身90度咧，對住個麻醉師啦。咁又有個姑娘喺前面捉住我隻手咁樣。咁嗰時個姑娘仲同我講話：你唔好亂喐啊，因為麻醉師而家又喺後邊度準備落針啦。佢講完呢句咧，我仲驚，人都係個身體會有少少晃動噶嘛，喐咗點算啊咁樣。咁呢個時候麻醉師首先就攞個消毒棉片抹下我個背脊啦，就同我講話：嗱，呢度而家涼涼地啊！哇！佢講完呢句之後，我成身嘅 sensor 直情就放咗喺我背脊肌膚嗰1寸正方形入邊啦，我就 feel 到哇嗰度涼涼地，跟住咧好快咧就真係有啲似蚊針咁樣，有啲嘢拮咗入嚟。咁我嗰時就心諗，呢個應該係 pre 針嚟嘅，即係可能咁拮完呢一支之後咧，好大個一支無痛好粗嗰支針咧，應該就準備要拮入嚟。咁我將成身嘅感覺嘅啲 sensor 就擺晒喺嗰度，跟住之後個麻醉師就同我講話打完我就嗰陣啲內心戲真係好多，我就係個小丑。完麻醉針之後咧，其實對腳咧就開始冇知覺噶啦。咁佢就攞塊紙巾喺我塊面度掃一掃，就話你呢度有感覺。跟住佢就攞張紙巾去抹下我個肚嗰啲位，就話呢度係咪冇感覺啦？咁樣我就話係。咁佢就確定咗冇感覺之後咧，就開始上過一塊咧藍色布去遮住我嘅胸以下嗰啲位，其實我都睇唔到啦。咁呢個時候咧，老公先入嚟。大家係咪發現其實個老公喺呢個開刀過程嗰個佔嘅比重其實好低嘅啫？因為佢入嚟嗰陣時咧，我已經開始打好晒無痛啊，咁其實我已經冇乜知覺噶啦。咁佢就入嚟啦，就係捉住我隻手就開始
即係同我傾下偈啊，問我痛唔痛啊，驚唔驚啊嗰啲啦。咁嗰時我就心諗廢話，我梗係驚啦。咁但係落咗無痛，唔痛就係真嘅。我想講其實咧打咗無痛咧，你係唔會 feel 到痛，但係你會 feel 到你個肚皮同腳咧有啲嘢咧喺度拉扯住你嘅肌膚嘅。嗰陣時我老公就話佢冇話題同我講啦，我就心諗 GG 啦，咁我咪會好 focus 喺嗰啲喐動嗰度，我就好驚啦。跟住之後我就問我老公：你有冇睇琴日嗰場曼聯？佢就話佢冇睇。我話咁你介唔介意我而家講個賽果俾你聽咁樣？咁佢都冇得話介意啦。我就話：我琴晚瞓唔着喺度睇完上半場曼聯0-0啊！我估唔到對韋斯咸佢哋都，跟住就開始喺度分享我嘅呢一個睇波心得。呢個時候咧，個醫生咧就突然之間聽到我哋講嘢，個醫生就話：你喺度講波嚇？個醫生就話：我開刀開咗咁多年，從來未試過有大肚婆喺個產房度講呢個買波買馬㗎。咁我就問個開刀醫生，我問佢：你係咪都係曼聯 fans？佢話唔係，佢話佢係阿仙奴 fans。跟住我哋就傾咗一陣偈，跟住好快唔夠10分鐘 ，BB 就出嚟咯。咁啲探聲一出嗰刻咧，都有啲感動嘅。咁跟住姑娘咧就會抱過嚟俾我哋望一望個樣啦，同埋望一望個生殖器官啦。confirm 完之後咧，咁又會俾我哋抱住影幾張相啦。跟住好快就會請我老公啦，同埋個 BB 出去咧就做另一啲手續啦，由得翻我一個人咧喺個手術室度，咁就準備埋傷口啊咁樣。咁去到 BB 真係翻到我屋企嗰一刻，我嗰個做媽媽嘅實體感咧就真係出嚟啦。因為喺懷孕期間真係準備咗好多物品俾佢啦，咁見到呢啲物品上面開始坐住咗佢嘅小主人嗰陣時，其實都真係幾感動。如果大家都有啲好搞笑生仔手術室嗰陣時嘅故事咧，都可以留言同我分享一下。都差唔多嚟到法國醫院嘅附近啦。你好，嚟拎代謝病篩查報告。BB 叫我出世，媽媽叫咩名？已經攞完份報告啦，翻屋企再同大家講下我呢個住院5日4夜用咗幾多錢啦。喂，咁我就攞完呢一個代謝病篩查報告翻嚟啦。咁到底我喺法國醫院咧5日4夜係使咗幾多錢呢？包咗啱啱我講嘅嗰啲代謝病篩查報告2700蚊啦，咁仲有一啲食嘢錢啦、麻醉師啊等等等等，加埋之後呢，咁我呢 total 嘅使費呢，其實就係86000幾嘅。咁就大概87000左右，就係我喺法國醫院開刀生 BB 嘅經過啦。咁我諗 depends on 你揀嘅開刀醫生或者兒科醫生、麻醉醫生嘅收費。咁我呢個月湊初生嬰兒得出嚟呢，就有一個要訣嘅，就係快，換片一定要夠快，如果唔係呢，佢就會肥尿或者噴屎。跟住個奶都要開得快，如果唔係呢，佢就會喊到拆天咁樣。咁所以我食飯咧都一定係要快，要勁快手就食完飯，跟住就可以去照顧佢唔同嘅需要，或者再去做啲家務，譬如洗奶樽啊、洗衫啊、洗紗巾啊呢啲等等一堆嘢等住要做。咁月子餐其中一個好處就係佢俾到好多時間我去做其他嘢啦，因為佢每日朝頭早咧就會一次過送晒你成日同埋第二日嘅早餐過嚟嘅。咁你食飯嗰陣時想食咧，就可以即刻叮嚟食，10分鐘之內咧就可以整到2肉1菜1湯出嚟食飯噶啦。咁比起嗌外賣或者陪月煮飯咧，其實係快好多嘅。咁同埋月子餐，我暫時食咗呢1個月嚟講咧，其實我都幾滿意，因為相比起之前上1個月陪月煮嘢食嗰陣時咧，月子餐咧其實係豐富好多，每日有唔同嘅菜款食。咁陪月煮嗰陣時咧就冇辦法咁多唔同嘅花臣，因為始終佢係用同一嚿錢去買餸啦。佢譬如買咗一份豬肉，咁晏晝同夜晚都係食豬肉料理，咁但係月子餐就唔同啦。咁月子餐咧就可以晏晝食雞啊、食蝦，夜晚食牛啊、食豬，咁就嗰個彈性變化就多好多嘅。咁我今日咧就係食呢一個芥末蝦球，佢哋個蝦球係好出色㗎。佢唔係咧茶餐廳有隻急凍蝦仁咧，有少少半透明嗰隻，佢呢隻蝦球咧係仲要去挑蝦腸，同埋食落去咧係超彈牙、超好食嘅呢個蝦球。咁除咗海鮮好食之外咧，佢哋嘅雞肉咧都係好好嘅。佢哋嘅雞肉咧係無激素雞肉，食落去咧就冇咁油、冇咁肥，而且咧又冇咁容易令到你內分泌失調，因為佢全部都係無激素雞。俾大家望下，今日咧佢呢一個咧就係洋葱炆雞。呢個雞肉食落去咧其實都係幾滑。因為我食咗佢哋呢1個月咧，呢個雞肉料理都有好多唔同嘅變化，譬如有荷葉炆雞啊，有鮑魚炆雞啊，有蒸雞啊，呢個雞肉咧嗰個口感咧都係滑嘅。咁啱今次我冇豬肉啦，其實佢哋個豬肉咧都唔係 hea 我嘅，全部都係新鮮豬肉啦，唔係冰鮮或者急凍豬肉。相比起咧用嘅調味料咧就少啲，唔使夾硬落好多嘢去令到佢好味啦，而且食落去嗰個肉質咧
都係爽口彈牙嘅，同埋唔會有嗰個豬臭味喺度。咁而湯水方面咧，超家每日會送3包湯過嚟嘅，咁我就要求佢哋每日幫我揀2款唔同嘅湯，因為我唔想晏晝同夜晚都飲一模一樣嘅湯，我會覺得好無聊。咁我今日晏晝飲咗個湯咧，入邊咧有手板咁大個冬菇喺度，覺得嗰個湯都係好飲。咁嗰陣時咧，我就係真金白銀咁樣試餐試咗3間啦，最後我就揀咗佢哋。咁佢除咗啲款式嘢食多、味道好食之外咧，就有呢一個係佢哋沖涼嘅嗰個薑包，咁就可以開啲薑水出嚟沖涼，配合呢個坐月沖涼神器咧，直情係所有產後媽媽嘅沖涼法寶。仲有呢個產後必備嘅炒米茶，用熱水沖完之後焗一焗就飲得，可以加速新陳代謝、去水腫。一次過咧就可以訂晒所有我坐月期間要用嘅嘢，甚至乎我攞埋去醫院嗰度用係超方便嘅。咁大家如果要訂月子餐嘅話，我建議就係記住一定要試餐先，唔好見到有啲鋪頭咧做啲好平嘅 promotion 就買咗。咁試完餐之後咧，先至再揀自己啱食。我嗰時真係試完餐之後咧，我個胃就俾佢哋俘虜咗。呢個坐月期間食佢哋嘅嘢食咧，我食得好開心、好飽足嘅，甚至乎咧連我老公都好飽，因為佢個份量係超夠2個人食嘅。而家超家推出咗一條龍服務，包括有孕婦按摩、產前中醫問診同埋月子餐，產後都有中醫問診同埋紮肚服務。我真係自己試過，覺得唔錯，好真心咁樣推介俾大家嘅。而且嗰陣時我睇咗佢哋創辦人嘅故事咧，都睇得我好感動，因為佢自己係有2個小朋友之外咧，仲係一個乳癌癌症康復者。咁因為佢自己有呢一個親身經歷啦，所以佢設計出嚟嘅餐單或者佢用嘅料咧，我都相信係真係對得住呢個價錢，對得住良心嘅。咁關於月子餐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坐月嗰陣，我仲安排咗個活動俾自己，就係上門影初生 BB 相。咁我覺得呢個咧係非常之值得 book 嘅，同埋要喺個 BB 出世之後頭10日內影係最好效果。千挑萬選，我就 IG 揀咗呢一間，可以拎翻晒所有底片，仲可以免費幫我整呢一個 Bear School 嘅造型。好啦，又嚟到最恐怖嘅計數環節。產檢用咗13200，1萬蚊做咗 T21加照結構，跟住86844蚊就係私家醫院生產費用，再加陪月嘅3萬蚊。月子餐連紮肚17700，再加埋3380蚊嘅初生嬰兒影相，總數係161000。不過唔緊要，我哋有政府資助嘅2萬蚊，減完之後就係14萬幾。可以買多架新嘅 Hustler。咁另外提一提嗰個初生嬰兒2萬蚊嘅獎勵基金呢，暫時呢就去到2026年嘅10月24號出世嘅 BB， 仲未知政府會唔會延期，大家可以留意一下。下一集會介紹我覺得好好用嘅育嬰用品，連我啲貓都爭住用，敬請期待。我哋下集再見。